咁先介紹下你自己先啦。Hello，我叫 William，我以前係一個盲人。聽人講呢個世界係藍色嘅，亦都有人話呢個世界係金黃色嘅。如果我可以睇到嘅話，真係想睇下呢個世界係咩顏色。Siri 打開 WeChat。快捷操作，新聊天新增好友，掃描，關閉，無效，選規格。請你自我介紹下。你好啊，我係嚟應徵呢個文職嘅。你好啊，我係嚟應徵咖啡師嘅。呢生我哋都睇過你嗰個 CV 啦，咁我哋如果之後有結果嘅話咧，就再通知返你啦。你覺得你當時嘅世界係點樣㗎？喺我遇到佢之前，我個世界係好灰嘅，直至我遇到佢之後。好啦，你落樓梯啊？係啊，開課落樓梯啊。睇住啊！坐低先啦，呢邊。睇住啊！唔該晒你喎，你真係好好人。唉，搞咩啊？睇到好唔開心啊！呢一排壓力真係好大啊！你都唔知一個盲人揾工又揾唔到，然之後食嘢又唔知啲嘢食熟未，我真係唔想做人。做人邊有唔難啊？正所謂天生我材必有用，你冇灰心喎，你實有出路嘅。唉，好多謝你開解我。係喎，已經到呢度，我都唔知你叫咩名添。我叫阿 Will 啊，你叫咩名喎？我叫莊臣啊。咦，你平時都係一個人？係啊，我父母死得早，我身邊又冇乜朋友喎，我啲親戚又同我唔係好熟喎。唉，咁好啦，你自己一個人返去小心啲喎。
點冇屏幕收聲嘅？有冇人啊？有冇人可以幫我啊？咦，有啊！得未啦？你唔好行啊！呢陣我帶你過去啦。咁啊，唔該喎。跟住行，跟住行。好多謝你啊！其實自己覺得燒嘅時候，啲肉一係就太生，一係就太熟太嫩。而家有你幫我燒真係太好啦！以後有我喺度，我幫你燒啊嘛。咁之後你哋發生咗啲咩？有一次佢同我講話房主要加租，然之後就約咗我去咖啡廳度傾合約。好，咁如果大家冇問題嘅話，就呢度簽翻個名啦。呢度簽名嘅。簽名嗱，喺呢度。唔該晒兩位，咁如果之後有咩問題咧，咁就再聯繫翻我啦。咁我行先啦。有你呢個 friend 真係好嘅啫。點解嘅？想知啊？有一次佢同我講話房主要加租，然之後就約咗我去咖啡廳度傾合約。但係喺簽完合約之後嘅日子，佢對我態度就疏遠咗、冷淡咗，我就覺得好奇怪，所以我偷偷地買咗個攝聽器擺咗喺屋企。點知俾我發現到一啲秘密，好彩我有早有準備，預先買定咗一啲保護衣同埋有報定警，喺我落山嘅時候先至冇受到傷。而喺佢推咗落去之後，警察亦都到達咗現場。而佢哋追逐嘅期間，佢自己都叉咗腳跌咗落山。而佢死咗之後，醫生就鑑定佢嘅眼角膜係可以移植落我度。手術完成咗之後，重新睇一番嘢。咁你而家睇到嘢，你有冇啲咩想去做㗎？我想幫一啲好似我以前咁樣嘅人，去追逐佢哋嘅夢想，去揾到佢哋嘅人生。世界赠予我聪明，也赠予我泪滴，赠我100,000,000美元，也赠予我温馨，赠我一场谜，有漫漫全雨要风铃，赠我一场空，有渐渐甜蜜。